大家好，我今次去拍攝視頻嘅地方咧係呢個台山市都福鎮下邊西墩鄉下邊嘅一條村叫南墩啊。咁呢度咧就都福鎮，咁我哋去睇下呢個南墩呢條村佢詳細嘅地理位置。咁呢度係都福啊，呢度係西墩。咁南墩呢條村咧就喺西墩隔離，喺呢個公路邊度。咁南墩、西墩呢個大隊咧，佢哋都係姓李嘅啊，李氏聚居嘅村落。咁咧呢個南墩村咧，離開台山台城大概咧就有34公里咁遠啊。下邊我哋去睇下喺呢度拍攝嘅視頻。大家好，而家我嚟到嘅呢個地方咧，係呢個台山市都福鎮西墩鄉下邊嘅一條村，叫南墩里啊。南墩里呢度啊，南墩里嘅牌坊，南臨滄海蛟龍起，墩對崇山鳳凰來。哇！呢副對聯蛟龍起鳳啊！嗱，呢度咧就係南墩里個牌坊啊。咁而家咧我就入去南墩里呢條村入邊啊，去尋找我哋個鄉里佢哋嘅故居啊。咁咧我哋呢個鄉里佢哋嘅故鄉咧就係呢個南墩里入邊嘅南門呢個地方啊。嗱，呢度咧就係南墩入邊啲村屋啦。哇！呢個南墩啲巷好闊嘅喎，啊，非常闊。哇！乜呢間屋咁大間嘅？哦，唔知係個屋頂跌咗定係咩？定係原先就係咁啊？呢間屋啊，南墩呢度啲巷好闊嘅喎。呢間係石屋，用啲麻石砌成嘅。呢個南墩嘅風水堂咧就啱啱整過，所以咧就好新啊！之前唔係咁嘅呢個。哇！阿叔種好個菜喎，種要白菜、生菜，乜都要啊！哦，哇！呢係啲菜花係咪阿叔？佢塞佢呢係呢菜花係咪？烏服額餐菜花，還名要花卉可能啊？關過年哦。嗱，佢家係南墩呢條村嘅風水堂，啱啱整過呢個堂基。阿叔佢個項期係啱啱整過係咪？係咯，整嘅基筋骨哦。只睇我個內佢都名整一雲呢嚿石器嘅。係咯，攞唔識啊，攞柄整。係啊，政府依個咪還是屯呢屯嘅。政府屯呢都冇得發機啊，佢先得屯佢。所以我屯喎，真要項薄喎。佢先得屯要兩屯喎。阿叔，我想問呀，南門係咪要洋房冚到南門啊？冇南門啊。冇南門。我個朋友佢嘅鄉下係南門，佢話南門，你識唔識要個名嗰個李開華、李開明啊？冇呢個，冇呢個。盲樣講過，佢話李開華就有字開咯，阿李開明就有南門字，係劇呢銀二房嘅義工咧後面我。佢盲要面好啲字啦，嗰時呢度嚟嘅，又買過乜嘢？佢呢嘅老教學嘅交嘅。哦，佢盲用人老啲字。係咯，盲用人老啲字。佢有冇佢劇嘅嘢啊？就冚到乜名嘅？我係。叫白拱送 game 佢都可能又唔識。呢眼攰識嘛嘅姑婆，佢要我多一個換活先嘅。唔識呢個。哦，唔係好識哦，南門要咁你捱下過佢會斷咯。冇南門嘅書入嘅，呢行喺佢好長。盲要驚嘢到 K 字。冇啊，過年咯佢先呢行食啲緊。
淡江府呢條巷就話，哦，我呢就需要經過嚟台山嘅，不過上同呢台山嘅。聽屯呢出嚟公路邊嗰邊。係咯。哦。台山度乜紅教館，順便經過。哦。要呢條路好似條屯。哦。入佢經過個巷橋好闊佢是啊。巷橋都挑最能夠挑最精嘅。挑最精嘅。之後咧，我講過兩個人佢就問我幾字啦。就係我大要行嘅上下上行嘅咧。後咧我講過兩人。都佢係佢攞外國玉環啊。佢冇未退喎，佢問講我係講佢啲行慶嘅名，個開華開肥，開華開明喎。盲樣都窮錢樓都窮。哦，呢份鹽。呢份鹽到紅尾。呢份鹽。呢份鹽到紅尾。好。佢係出嚟講啦，係識嘅生機有個字。個生機。哦，佢要贏到幾字啊？我上行嘅咯，你見佢翻嚟嘅過日。哦，佢嘅生機有上行㗎。係咯。哦，佢嘅生機度上行度翻嚟佢過夜啊！啲佢嘅生機度係上行嘅，又係撈呢，度翻嚟其個橋。你話啟祥啟明就係佢呢生機。啟華啟明係啊。明係啦嘛。啟華啟明係啊係啊，放鹽咧節。係呢生機。哦，啲澳上高上行嘅劇，就翻嚟滾一下字講。啲佢出嚟講嘅嘛，間屋咪呢個阿蓮咯。唔係，我嚟呢度，我啲朋友喺出國，佢哋好耐冇翻過嚟。呢度係南頓嘅。我要去揾佢哋間屋啊，問阿叔。搬間屋到上個紅尾嚟間聽進屋三層。我哪個行上啊？我寧耀行上，我寧間。我白色樓寧耀行。係咯，我寧白色軍嘅直上，上個上陣美大咯。啲阿啟華啟明嘅呢個就係上行人嚟㗎。上行人，三尾嗌啊。啊，啟華啟明。阿彭英就啲上三個堆住咁多。哦，係上行人，佢啲字都上行嘅。係咯。佢呢翻嚟佢款界，佢係生機翻嚟嘅款。哦，好，唔該你，我行上嚟你。我直上嘅咩？我成間去上行杯啊，其實要屈啲杯着佢。你講就梗係講話南本嘅飯店佢識咯。我上行我就識要認啫。啊，成我會上行領係你講飯店咧生機嘅南本嘅。翻嚟個字，人家都嗌咗個字咧。哦，好。因為行上嚟係嘅，啲佢貴市名用嘅 OK。貴市望見 OK。哦。哦，唔該你。啲澳嘅白色樓多少病人？間聽咗嘅。南塘，哇！哦，係啊，南塘嘅時候，南塘高嘅樓多，哇！你睇佢啲樓幾靚，南岸嘅樓，西鹹匯喎。西鹹匯啦，我鬼王先。我鬼王想係呢間南塘高嘅多少平嘅間，阿叔講，但係我個朋友嘅鄉下間屋啦。佢啲屯都冇用銀字啦，冇銀到幾字要屯，嗰啲屋屯部多，啲行都冇經過。啊，南岸屯5行2字1，
南門屯五行，佢係五行。五行踢號。哇！佢話好長下喎，你話橋，屯人都話橋聽咗窄。做乜？藍啊冇。嗯？名用言我叫能叫佢問阿里一下。應該可以去噶。冇喎，人哋用言我煲關個屋啊。哇！那個黃皮10 kg啊！哇！一個月都係嚟黃皮喎，全部係都黃皮事啊！那個撈起嚟劇，那個黃皮事。哦，佢都爛晒啦，盲用眼字生嚟試。哇！對面嗰間葵靚嘅，3層高嘅喎。哎呀，佢間又好靚喎，你睇人啲花好幾靚。佢12號。哇！對面嗰間最靚嘅咯，nó紅啲屋都係都要停，如果兩間要間樓堆，佢間就聽咗樓堆。哇！係啊係，要幅畫好靚嘅喎，好似鍾馗伏魔啲嘅喎。好大個鍾馗。係咯。鍾馗伏妖寧稱鍾馗啊，個鍾馗燒字點？哇！兩間樓堆，佢塞佢間冚到乜都別累啊！哦，核突你兩個度咯，冚到。一個字都係唔正啦，核突。係個乜嘢啊？係個煲劍咪個鏡好似。好似個煲劍，唔係個煲劍。好似個鏡字咁啊！要買個鏡機，上高你話要幅畫話鍾馗伏魔，係幾蚊啊？要個鍾馗啊！我要嚟上坑，又要去上坑一下，我哋上坑另一眼來，去望呢個閪啊間屋咯。應該可以去啊！佢要眼嗰鬼字間屋啊，好靚啊！哇，呢間屋幾靚啊！呢邊都要躺去嘅喎，佢邊後邊就都和慶啦。你佢試落去上坑，開車嚟上坑，開緊啲眼。哇！佢間樓都又好靚啊，兩間樓都好靚。嚟上坑，開隻腳。佢市萬澳寧，佢黑得晚定唔翻社，所以我好有才極，所以我嚟過喺上硬搬佢。係咯。哦，佢就所以你嚟搬。佢咧我會佢間屋應呢個閪啊，阿房檢強都聽嘅，一係假嘅。哦。因為佢兩條紙鬼忙。啲人嗰啲細佬啊！佢驚捱死係嘛？男命捱啊！你上啲男命捱。哦，阿火悔咯。哎姑啊，咩啊？阿chị ăn，阿chị ăn，qua phòng những cái sàn kia mà。你好，阿姨。係阿房檢強，寧一係揀呢件會。所以我翻嚟除，佢將會發去南門連間屋領英呢個閪啊！佢冇 key 冚啊連，應該啱人我應該冚喎。去乜都話去上邊書辦講做工話。哦。係啊，係啦，啱人嘅消息啦。啱我冚我招唔啱佢就冇藝術技能人啊。哦，好啊。係啊，你去過嚟拜啊？我去有南門連省大門咯。anh nhìn á hay là cho giúp mấy thằng nhìn nhìn đi đâu 我嘔散嘅， béo dần 我落去亂佢。因為阿小
thống sẽ một ngày hải xem ăn sẽ 啲嘅咩 OK มั้งอ่ะ quá 可能會ตัวกงให้ก่อน bằng cái tô cũng cái bằng cái tô còn biết xích chồng ạ. Cái này quyết ít và xỉu thống cái tô anh cái bằng mai con đi con có xích màu 哦，阿水阿飯鹽其實都甜嘅嘛，唔係阿飯鹽啊，阿飯鹽其實都甜嘅，湛貢其實阿湛貢都算，應該又唔識。quay cái sang à bằng cái sang kín nuôi đó 啊？呢條加翻佢嘛？ không phải quay ca ngoài của Thái Lô con cô lại Thái Lô. Ồ, Ca phao áo sáng cái áo sáng 你搞散浮石嘛？ tay sạc 啊？你睇拆嘅，我係睇拆㗎，你睇拆ไหน啊？ của bạn xíu đó. 我係石行嘅咋，係啦，隔條水行啫，隔條水行咧。 vậy đó Một chiếc hai bên trên thủ người. xích 哦， mỏng mà 石行， hố kịp vậy là Sẽ hóng rồi. 劇到灣椒，我哋石行。 quay mi thôi cũng không quay cái cao của gì đến cái gì 你教婆奶人都呀？ sai chặt cái sẹt cổ 拎乜佢啊？ lâu lẻng 撈糧冇紅繩， hay à 拎糧乜啊？ quay cái lực áo ẩm tuổi là 糧乜都名， lẻng phụng của 嗰個鳳果， hố lâu mặn tuổi lo 會到撈， quên hết lại lâu mặn tuổi lo 佢啲大撈啊會有捱冇 key 㗎， ok 嗰乜都名啊，嗰大撈。 yêu hoan ăn bạn chỉ áo sáng hồi sáng yêu cái lại cái mà 可能唔係外屯嘅，因為外大宅要叫屯姓 係 糧， cái ưu tục 可能散行嘅或者呢， 係山行咯 散行係嘛？係啦，因為外屯嘅我更識嘅，冇可能。 con gọi liên quan gọi là bằng những cái thèn gọi là nhưng dinh hại 佢劇 key，佢有飯鹽劇 key。佢我意對佢問 OK 啊，係佢要認我哋字啊嘛。Đi xích phút là quá. 因為我會有隨一江泳啊嘛，條劇嘅阿爸度劇房度到捱二房嘛，捱二房劇到捱三房，還要個捱房。 捱房同捱三房呢件就相反係喺啊間屋求樣，係調啊，佢調係盲翻過唔識，我講好嬌噶啦，佢已經我哋嬌為認噶咯。Mày mặc mấy cái quán nó quậy nó cao quá. Cái gì má, cái bà con của mình ấy. Nó tầm cũng hay như thời con kể gia súc. Như cái súc cái gì? Cái con liền cái gì à xí à? Cái con liền cái số hồn như vậy, không hay cái kia kìa. Cái này hai bên căn kiều út kìa. Hai bên căn kiều út. 哦，下邊間叫屋嘅。 Cái con này một con liền đó là 可能係唔定喎，可能係下邊間屋嘅喎， không hay kiểu không hay kiểu sang bên căn út cây của bà. 可能係下 Má lủng à. đi ai ít ăn 下邊間屋要冇門，要冇多事嘅。哦，咁我咪會寧應呢句係，反正係寧啲屋咯，我係未定大間係嘅。 因為我橋係近樓堆。 啊， 你去人近樓堆近樓我會有近樓對閪過咪多嚟門。係咯，樓堆就冇橋喺度，講橋講啲多多病嘅，哦，年嘅多病嘅啦，要可能就係將拉角邊咧屋㗎啦。 要係個埋。香港人都香港那堆是為了你國噶了嘛？係一調係佢。就係啦，是啊。年會年嘅長年嘅對幾婆啦，可能年嘅啦。你乜飯係咪？年一半至停嘅飯瓜。 乜年幾個兩個過嚟指揮啊？年嘅飯瓜㗎，可能年一三嘅戰係bằng我媽講過。係咪香港佢好懷家影㗎嘛，佢話人啊，啲人日啊橋寧病個阿二啊，你興捱物唔興捱高光㗎咯。 可能係咯，可能我破眼幾物，我都未定。係咯，係啦，啲人日個破極都捱二放嘅喎。劇都係三放。劇都捱三放，就還要個捱，還要個捱放嘅嗰個成行團。嗰時冷冷啲，又唔係好冷，呢隻牛好爽舒服。 哇！幾好吃嘅咩？上嚟入間屋佢係時，哎呀，間屋又甩嚟地片整過嚟呀，同人整過嚟甩嚟地片喎。
哦，佢好易喺條松嶺派過嚟視片㗎。哈哈，上位嚟佢市松嶺甩過嚟視片又靚好喎又，勾佢嚟滿啊！松嶺上過嚟視片，勾滿盲我鬼啊，去嘅奶啊！很像啊。盲我機一個。松嶺派過嚟視片啊，寧揾一聽轉㗎啦嘛。經過嚟靚啊間屋。要歐麗水奶要行嘅高啊，歐會上高會行歐麗水奶啊，係好嘢啦。哦，佢年輕人。佢調係寫個名，呢開話呢開明話開明，咪開話好似開口講話。開始啊！開話係指揮啊。係咯嘛。開話開槍開話。南明係。盲聽要開槍嘅名咧，聽開明就開話話邊度咧？我買啲圖或者。開槍，開槍子啊！你個嗌個開槍下邊啊，開話好指揮嗌啊。好個白講我知㗎。唔係開明，係開槍。見過講嘅驗，讓我聽嘅。你知道啊？係一要龍嘅。咧嗰個，我話開話就自己我自開個講，係咪開話？係啦。係啦。佢話銀二房還要認自己有南門講，結果換來嘅人一上機，即係我會連門人一話要冇嗰個人嗰個開話個冇。後面我又講嗰個放鹽呢個放鹽就要我個邊人家撈佢。會上下嘅下邊啊，冇得人家唔識。經咗佢要拎呢嘅狗靚河，因為我咪以為佢係南門噶咯，係咪？佢係唔係拎呢嘅？我哋佢都截講，我咪識講佢嘅名咯。係啦。呢個識翻啊，佢有兩堆。還要個姑婆嗰個呢眼攰先咧，機識唔識嘅？呢眼攰。嗯。唔識人哋夾人哋都唔識啦。機識唔識啊？顧要個姑婆嗰個呢眼攰啊，眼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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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嚇？眼叫咯。眼叫。眼叫咯。眼叫咯。嘅啲咯。應該放鹽嘅啲。啊放鹽嘅啲。不過佢嘅眼攰要個多要講換活詞啊。講喺個群啲就唔係咯。係咯，幻想。想要乜啊？呢眼攰你識嘛？呢眼攰你識人都有。佢要個多講換活先嘅。講，問會靚解又唔係。佢話佢而家姑婆係好嗌翻嚟嘅話，翻嚟啲字講。講，哦，你我唔識咯。其實個巴就嗰個放繩咧。乜隻紅嘅放鹽紅。輕嗌。係啦。因為佢一放鹽就嗌二房嘅，佢就嗌三房。我係咯。靚解你識人咧。其實更驚就嗰個未行。可能你熬你阿買個水啊！我冇啦，其實嗌人哋開槍嘅都活啦。啲啊放鹽啊生機，嗌生機。佢可能都唔識嗰啲嘢。唔識嘅。你係見幾龍嚟㗎？你係嗌上人講話講到啊！係啊，好幾龍啊！哦，唔驚又唔驚又。不過人哋嗌上人講佢好幾龍，又唔見。咁嗌唔咯？雖然話我係話都唔會知緊到搞。你嗌話佢要讓我咯。我佢等佢讓我。係啊，要讓我咯。跟住嗌。可能屋嘅話，屋跟佢咪向屋啦，正啊嘛。跟住嗌佢又唔向麼？係啊。正紅跟佢咪向嘅。食飯啊，嚟得落啦。好。唔係咯。
兩個要找麻煩咯，兩個係麻煩啲。麻煩。而家又翻嚟呢個南墩呢條村度，入翻去我哋呢個朋友佢哋間祖屋嗰度。咁頭先呢嗰個阿姨就去咗做人客，即係去幫人哋摘菜啊。然後咧就而家中午食飯時候咧打電話叫佢翻嚟。咁咧佢哋咧就係一大家族啦，就有幾間屋喺度嘅可能，但係具體係邊一間屋咧我都唔係好清楚。佢間木。阿姨你好，係咪喺飯嘢咁夾嘅呢？哦，你係呢間屋嗰啲乜嘢啊？係呢間嘛？嗰個係飯任嘅係咪？係咯，嗰間就係飯任。佢用個飯嘢咁夾都係親人嚟嘅。我啲親人嘛。范姓阿范姓。哦，係咯，聽講過識啊？識咯。阿范姓啲仔叫我翻嚟嘅。哦，范姓啲仔，你同我范姓啲仔係朋友，啲親戚嘛？啲朋友。你係邊度㗎？你係美國回嚟呀係嘛？我歐省嘅。啊，你歐省㗎嘛？係歐省嘅。係呢間屋係咪？呢間呢邊係。應該邊嗰邊就係啦。OK。哦，你講嚟聽咗啊？係你又係。依家幾十年啦，百幾年啦，呢個係咁啦。百幾年啦，佢哋以前啲祖屋嚟㗎呢個。哦，經過嚟都啱名。呢係咁啦。啊，經過嚟呢，啱名。呢邊係住個華天公光喎。可能佢邊咧跌咗之後咧，就重新蓋過呢個鐵皮，用啲鐵皮整翻。哦，佢邊大劇嘅。係啊，嗰邊係有3個人呀，三伙咩份，我都唔清楚。阿馮任就第二房。咩范姓佢個阿爺啲兄弟咪3兄弟咯。應該要3兄弟，佢係捱散啊，要個都捱嘅。嗰邊係范姓個羅定。佢邊大范姓嘅。呢間哦。叫多個棚。多過個棚。以前係呢間啊。哦。呢間就係啦，哇，還要好喎，佢啲木盤啊佢。呢啲嘢就係范任，阿范任呢間樓仔話拆下嗰啲嘢又放呢度又叫間樓仔。以前冇嘢一定係范任嘅呀，嗰啲嘢呀。哦。阿范任，佢間樓仔好靚喎。以前係貴雅㗎，咩門叫豆平，以前到呢度住。我知。唔出嗰陣時到呢度住啦嘛，到呢度換啦嘛。哦。OK，哇，還要好喎。木盤啦，硬。係以前啲古嘢呀，係咁啦，木盤係咁啦，係呢個就係祖屋嚟㗎啦。呢間祖宅喺細呢個天井，舊時而家咧就蓋過啲新瓦，啲新瓦可能呢個廊跌咗。啱我哋應嘅鬼，佢梗係白共嘅響嘅洋房。嗱，個白共就以前就喺呢度啊，呢度啲瓦仲好好，出邊嗰啲可能跌咗就蓋過啲新瓦。呢度呢啲就係個廳嚟嘅，舊時嘅大廳就喺呢度啦。還好喎，佢啲架攰喎佢啊，個大廳呢度。呢邊咧就另外一個房間。呢度呢個房間都跌咗啲瓦啦，用啲新瓦換晒啲新瓦，蓋過啲新瓦啦。呢度咧就係你哋嘅祖宅，而家行上去個天台，個天台度呢度。
剩翻呢個就係呢度嘅中間呢個廳呢度咧就冇重新蓋過，其他地方咧都用呢啲新瓦整過啦嗱。呢啲新瓦整過都可以用得10零20年至少啦。呢段都乜字啊？個寧字乜寧白水啊，燒益個字，個寧字。哦，呢度兩間樓幾靚，我講咩佢？零室還要間啊！阿姨嚟識啊？唔識咯。下啦。個男碗又唔聽嗌個要團，來啦，下啦，好想啊！係咁啊！以前呢啲屋嗬，麻煩你啦。耕田嚟放啲係嘢落去燒呀，係嘛？我見農村啲生活係我放啲唔三唔四啲嘢啊。呢個呢種好玩嘅可能。燒就燒晒嘅啦，啦。依家冇一意燒佢就燒嘅咯，冇廚房呀嚇。冇廚房係咯。你有葵煮飯嘛？我係煮飯咯，煲水咯，煮菜咯。講你有葵煮飯嘛？唔係，我哋食飯入呢間樓仔。樓堆定係咪？你盲屋上坑定住嘛？盲到上坑我都冇屋呀。冇屋。你依家啱先上去上面上坑係嘛？係啦。你知道啦，冇屋嘅，呢啲萬食起啊都冇屋住。冇屋。爛大崩曬啊！對女三兄弟啊。係咯，男兄弟我係講啦。係嘛？依家嗰度有間屋俾住下，就有個家庭喺上邊，一間房呀，放柴放乜？放車放乜都冇廚房噶，洗手洗腳都冇廚洗噶。佢要屋企啲人自己民好呢咧。係啊，係住喺呢度呀，咩佢去喺外邊咯，冇住咯。喺上邊冇住，佢邊呢間屋我住我都住呢度啦。係咯，有人住緊啲屋冇咁容易爛。唔係，好多白蟻，啲白蟻住緊唔敢入去啊！啲白蟻全部轉大窿誒，啲白蟻好犀利啊！唔係嘛？那白蟻佢哪裡？唔敢入去玩咧，擺我又放外邊擺，有時都唔敢入去擺入邊啊！好唔怕打風落水都唔敢入啊！唔怕一下冧咩？萬幾我今日呢邊條竹籠全部穿空過嗰啲行啊，啲手壓落去都唔敢入。那行運好好嘅。那行運好靚。啲白蟻好犀利啊！嗰啲放啲嘢我成日啊〜年到夫婦就冇聽你，就到處執啲藥嗰乜色就冇，到處住曬啊，好多白蟻。啲白蟻。一人住就唔怕，一人唔住就好多白蟻噶。你有佢住緊佢咪好啦。係咯，住緊佢就唔怕，唔住佢就真係咩？依家呢度全部都屋全部爛曬崩曬。係咯，佢蒸飯佢都好咯。係飯入邊點蒸嘅啊？不過我。嗰啲行啊，到處都白蟻，嗰啲門啊、奶都住晒啊，全部崩晒爛晒，好犀利啲白蟻。啲白蟻住嚟佢啲民房。全部住晒嘅。好啦，唔貴你啊。哎呀，唔係，靚仔你係啊，你個我呢種嘅係朋友問你個文傑係嘛？范成嘅堆。范成個堆個文傑咯。你都識佢啊？嗱，佢有我哋飯入面啲微信嘅咯，呢度佢經常影啲相翻嚟啊，影文傑嘅啲翻嚟咯，嗰啲翻嚟咯。咁我度唔係好清楚佢係哪貴。係啊，嗰度識到佢啊，有啲相啊，乜都有啊嗱，佢影好多翻嚟啊。所以講成我住22年咯，到呢度。你嚟佢住20幾年啦。住20幾年咯，我結婚就呢度。到上坑又住緊4年就下來呢度，住緊5年就下來呢度住20幾年咯。我200年下來呢度住。200年下來呢度住就住到嗰咯。呢個係阿范成。哥哥係范成 ，BB 下是范成嘅阿媽，哥哥係范成嘅阿媽，佢個范成嘅媽媽。范成嘅，嗰個范成嘅阿爺，阿爸嘛，唔係，佢叫爸嘛，佢可能係叫阿哥嘛。唔清楚，可能范成就識呢，我都唔識啊。阿范成可能就識係佢呢叫時呢嘢。我聽見我你個口公講佢啊，我就唔。條公，啲阿范任講過。係咯，范任嚟個。范任個妹講過。
飯任嚟個妹，唔係我家婆個妹。你識唔識要啊？呢啲你香港嚟噶啦嘛？識唔識要嘅？嗰個呢硬攰啊！硬叫硬放，你個硬放講咩啊？哦。誒。哦。OK。可能繁盛你識硬放啲啊，硬放你識係啊。阿姨嗌我嚟嗨劇佢一聲，佢一聲。應個啦。啱我嚟對應一下嗱，佢一聲，但係其實佢依係家族嘅嘢嘅。係嘛？應未啊？應個啦。應啊！啱我對應我蕭記英啊。係啊，好早年代㗎啦。OK， 好嬌嘅咯，佢一聲哦。OK， 唔該阿姨，我哋阿姨嗌我認識嘅一間嘅。嗱，而家又行翻落嚟個塘基度影一影呢個南屯村嘅呢個塘基間會堂啊，南屯里會堂啊，相當於祠堂咁樣使用。之前咧我仲聽過西屯嗰個阿叔講咧。南屯咧係南溪組，曾經咧有個南溪組嘅祠堂，就喺呢個南屯呢度嘅。聽講就喺嗰個米基隔離，哇！一棵好大嘅榕樹，呢棵榕樹咧就喺南屯呢度。圈建南屯榕樹公園嘅芳名，呢啲就係圈建呢個南屯呢條村嘅人整呢個。榕樹公園嘅人嘅善長仁翁嘅呢個捐款方名。呢度咧就南屯村嘅村尾都有一棵榕樹，仲有兩間呢個青珠華僑大宅。呢個風水堂就啱啱整過呢啲塘嘅嗰個塘基啊，之前咧就係啲石咁樣砌嘅，而家咧就倒晒水泥啦，全部倒晒水泥。呢度咧就係村嘅另外一頭，通往呢個牛尾山墟啊。前面就牛尾山墟啦，呢邊仲有個風水堂喎。呢個公共廁所，以前舊式嘅公共廁所。呢邊咧就通往鳳崗村牛尾山仲有去不得人哋冚到不得嶺啊，江嶺冚班港寮屯呢度又可以去江嶺嘅喎，呢度江寧江華都得，去到好多地方啊呢度。今次嚟到呢個南屯拍攝分享呢個視頻咧，就到呢度結束啦嚇。咁咧，我哋就下期再見，拜拜。